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歡迎你收睇我今條嘅影片。今次嘅影片咧就係想同大家介紹我嘅鏡頭啦，我嘅器材啦。因為最近咧都再有觀眾去問我關於我鏡頭嘅選擇。咁其實我之前嘗試去拍過一條影片，去上一次過講晒我而家用緊嘅鏡頭嘅，但係因為實在太長啦條片，同埋即係太悶啦，咁所以都一路諗緊有咩形式去講咧。咁今日就嘗試，不如一支鏡頭去做一條影片啦，咁啊即係分翻開啦，希望可以即係短啲啦。可能我第一條影片呢條會長氣少少，會有少少我嘅攝影 background 去講起之後，先可以同大家講到點解我選擇呢一支鏡頭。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影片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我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支 Leica M-mount 嘅 Summicron 35mm 鏡頭。呢支鏡頭咧，係我而家仲用緊嘅鏡頭當中咧，就陪我最耐嘅一支鏡頭噶啦。咁我係由2016年嗰陣時候買落嘅，嗰陣時我仲連埋一部 Leica 嘅菲林機，就 M6 嘅 TTL 一齊買，咁就一齊用。咁我以前係好長時間都係影菲林，我都當然曾經影過 digital 啦。咁我諗我06至08左右啦，係影 digital 啦，跟住慢慢就轉咗去玩菲林啦，因為覺得影 digital 係會令我對攝影少咗興趣啊。因為我譬如去旅行，可能去嗰陣時啱啱中學畢業去台灣旅行，我係會可能帶3支鏡頭去到每個景，我可能呢度我停低，我會影20張相，嗰度我會轉一轉鏡頭再影20張相，而呢啲相我發覺翻去係完全唔會睇嘅。咁我就開始會反思究竟攝影對我嚟講係乜嘢啦？我係為咗記錄啊，我係為咗去聞嗰張相啊，定係有咩意義咧？08年開始接觸影菲林，嗰陣時係用Lomo 嘅 LCA Plus 去影嘅。嗰陣時好平啲菲林，伊聰斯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啦。一卷正片 Alpha CT100係28蚊嘅啫。咁跟住就會發現啊，我每影一張相，原來好貴嘅喎，唔可以咁樣浪費。咁樣反而令到我享受翻攝影嗰種純粹啊，亦都唔會浪影啦。即係我每個位我影咗1張2張我就夠，我就會走。咁會令我更加去享受到個旅程又好，或者享受到攝影呢樣嘢。咁我 LCA 之後就係擁有個Contax嘅 G1， 咁啊當其時佢係有支蔡司嘅45mm嘅鏡頭，直至到我去到2016年咧，有一次出去旅行咧，因為太凍嘅關係咧，竟然雪壞咗部機，因為佢係一部需要有電子零件喺入邊做一個測光啊、測距嘅一部相機啦。咁嗰陣時我就意識到，原來你部相機就算佢係菲林機都好，只要佢有電子零件喺入邊咧，其實都好易會有問題嘅。跟住我就把心一橫，就想買一部全 mechanic 嘅相機啦。所以我嗰陣時就選擇去買 Leica 嘅相機，而就係配合呢支鏡。咁而點解會係35係我第一支鏡頭咧？我自己覺得35mm咧就更加啱我自己嘅，因為我係中意影風景多嘅。如果你係一個經常係影人啊、影 model，咁你就可能會揀50，咁但係我嗰陣時係影旅行嘅相啦，咁所以我就揀咗35啦，亦都覺得35係適合街拍少少嘅。我點解揀呢一支35咧？呢一支 Summicron 嘅35咧，其實呢一支咧係叫做7妹，咁咧係 Leica 佢 Summicron 嘅第3代嘅鏡頭嚟嘅。咁佢最初就係出咗一支叫8妹，跟住6妹，跟住第3支係7妹。其實7妹咧就係講佢有幾多枚嘅鏡片喺入邊啦。咁佢就係有7枚嘅鏡片喺入邊，咁所以佢叫7妹啦。咁7妹亦都有另一個花名咧，就係散景王啊。佢嗰個散景咧係咁多代之中咧係最出色嘅，同埋佢嗰個顏色咧係比8妹、6妹咧更加鮮豔嘅。咁佢影黑白雖然唔夠8妹嚟，好似話8妹嗰個過渡啊，嗰啲黑白嗰個層次會豐富啲。但係我睇完上網嘅一啲 review，我都係覺得好似7妹啱我啲。咁縱使嗰陣時其實呢支鏡頭都非常之貴啦，咁但係我都覺得值得去投資啦。始終 Leica 鏡係好保值嘅鏡頭啊，即係到我玩咗而家可能8年9年。
佢係冇跌價不特止，仲係升咗值嘅。咁即係當然都會睇你個 condition 啦。其實我呢個 condition 應該都唔算太差嘅。咁入邊都冇花冇剩，但係咧你會見到咧，我呢支鏡頭咧有個特別咧，同其他 Leica 鏡頭唔同咧，就係佢係 Made in Canada 嘅。我嗰陣時係考慮咗好耐，咁因為上網都睇過有啲 review 話，唔知1970幾年嘅時候咧，反而 Leica 喺加拿大做嘅鏡頭咧，就係因為加拿大嗰度有一個礦場，佢生產嘅嗰啲晶片靚啲。咁所以咧，反而加拿大製嘅鏡頭仲好過德國添，咁係有個咁嘅傳說嘅。咁所以我就咁樣而買咗第一支就係加拿大製啦。即係當然而家我諗翻，可能我都有少少後悔嘅，因為始終你買德國製，即係大家就好老實，你買 Leica 唔係配德國製，好似打咗個折咁樣。其實七妹都有好多個版本嘅，我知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半月嘅推光版本啦。咁亦都有個係罕見啲係虎爪嘅，即係咁樣凸起嘅。咁亦都有銀色嘅銅製版本，咁呢個就黑色就輕身少少。咁呢支鏡頭咧，同其他普遍嘅 Leica M 鏡咧都一樣啦。最近即係佢呢個 minimum focus 咧係0.7米，最大光圈就係2光圈啦，最細就係16光圈啦。咁其實 Leica嘅鏡頭咧，佢最大光圈咧就真係用得到嘅。咁因為你一啲可能平少少嘅鏡頭咧，如果你下下用佢最大光圈咧，就會發現可能嗰啲邊位又會鬆晒啊，或者會有紫邊啊嗰啲問題。咁啊，而家呢度就試少少實際操作俾大家睇啦。其實呢支鏡咧，你聽到係好 smooth。咁但係咧，呢一支鏡頭咧，我覺得拍片其實唔係好適合，因為佢始終嗰個鏡頭太細，佢轉嗰個呢個 focus 嘅呢個 range 咧，其實好窄㗎咋。個距離好短啊，係得90度左右嘅啫。咁變咗你要進行一啲好仔細嘅 focusing 嘅時候咧，你係好難做到嘅。尤其是你拍片嘅時候，可能要好快速咁樣去對焦啊。咁呢一支鏡就好容易你一嘢就過咗啦嗰個焦。咁所以如果想買 Leica 鏡去拍片嘅話咧，我就係建議用 R 鏡嘅。咁 R 鏡亦都係非常之出色嘅。但係 anyway，我而家就試呢一支 M 鏡。咁而家呢度就係2光圈，你睇到個散景咧。哇，散到不得之了嘅，咁所以咧，我有時都唔會下下用2光圈嘅，雖然用到，咁我其實之前都有講過，譬如嚟得日本影一啲人像啊，影風景嘢啊，我覺得想保留翻多少少個背景嘅，咁所以我都可能會收到去4咁樣用。咁當然去到4嘅時候，佢就 sharp 到不得之了噶啦，即係已經冇得挑剔。你話2嗰陣時，我覺得用到啊，咁但係都可能會有人覺得唔夠 sharp，咁但係你收到4咧，你都真係冇得好講噶啦。呢條片咧，我唔係想導大家都跟我買 Leica 七妹 35mm 呢支鏡頭，而係都希望大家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嘅鏡頭，揾到一支你自己真心中意，而令你可以對攝影呢個興趣啦，對呢樣活動啦，去重燃翻嗰個初心啊嘅一支鏡頭。好啦，如果大家覺得今次呢條影片都有趣，希望我繼續去介紹我剩翻嘅鏡頭或者我之後嘅器材咧，咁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影片啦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可以 share 俾你朋友睇，亦都喺下邊嘅 comment 話俾我知你自己係用緊咩鏡頭啊，或者你自己對於鏡頭有咩睇法，或者希望我之後嘅內容上有啲咩可以去改善啊咁樣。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